Hello 你好啊，大家好啊，喂，又係我 Just Love Watches 啦，哇，真係好耐冇拍過片啦，真係自從舊年拍完片之後到而家，哇，我諗都有超過1年啦。咁今日拍啲乜嘢啊？咁梗係拍翻大家想聽嘅勞力士啦，啱啱真係攞到隻勞力士，大家又因為我想點解攞埋個盒呢？因為即係同之前以往嘅唔同啦，大家睇到個盒有條紋啦，同埋隻綠色都好似有啲唔同嘅。咁啊，大家啦，好啦，咁我而家影一影，擰一擰啦，估下大家我今日攞到啲乜嘢，有乜嘢好嘢同大家分享呢？咁呢，賣個關子先，咁啦，都係嗱，咁而家勞力士張卡啦，咁啊。126300啊，126300，大家知唔知係啲咩啊？咁係即係 Datejust 啦，咁大家又講啦 ，Datejust 有乜嘢好分享啊？咁 Datejust 呢隻錶咧，嗱啱啱尋日攞到今日，終於拍下片啦，真係好耐都冇拍過片啦。咁呢隻 Datejust 咧就係 Ombre Green。呢隻係綠色漸變綠嚟嘅，咁係今年2026年4月份勞力士先新推出啦。咁呢隻大家睇下，佢係41mm啦，非常之適合男士嘅戴啦嘅戴法啦。咁大家又肯定，大家又會問下啦，Datejust 啫，日字款。梗係要襯9牙圈加珠帶啦。咁如果大家有睇我以前嘅片嘅時候咧，其實我都有隻溫布頓啦嘅41mm 嘅9牙圈加珠帶嘅時候，咁戴嘅時候咧比較斯文，好難襯 sport。咁所以點解今次我想要隻光圈加板帶？因為其實大家如果去個 website 睇，或者你去店 AD 去睇啊，或者鋪貼去睇嘅時候，其實如果嗰隻Datejust 嘅話，9牙圈加珠帶係襯嘅，9牙圈跟板帶亦都襯嘅，光圈咧只可以能夠跟板帶，真係跟唔到珠帶，真係搞唔掂啊！因為如果光圈跟珠帶咧就非常之老土啦。咁大家都見到佢嘅顏色啦，入邊嘅話咧，即係綠色，跟住入邊仲有漸黑色，即係其實都我唔知覺得大家會唔會覺得有啲神秘感嘅感覺啊？同埋呢隻咧，而家啱啱開始佢嘅定價係72,000幾啊，72,700定72,900，我都唔係好記得啦。72,700，咁都係貫徹始終啦，都係動力儲存都係有70個鐘左右啦。因為其實都冇量度到去係咪真係70個鐘定72個鐘。咁我而家就戴一戴試俾上手啦。嗱，大家咁樣睇一睇，咁樣又有唔同嘅一番風味啦。嗰種漸變綠嘅感覺。咁如果大家睇啦光圈板帶，咁而家試上手去睇下啦。OK， 好快試上手啦。嗱，你睇下咁樣襯係咪有幾靚啊？大家如果睇下，咁其實我都唔知而家嘅有冇炒價，可能都有啲炒價啩呢隻嘢。咁好好彩啦，喺AD 攞到啦。咁其實你都知，大家都知道今年 AD
其實有幾隻，即係勞力士有幾隻亦都我覺得係唔錯嘅，即係攞到當然係好啦。咁如果講 Datejust 嘅話咧，係鋼款嚟講咧，真係唯一一隻係比較靚嘅。嗱，而家我覺得除咗而家 Datejust 即係溫布頓都係興嘅時候，咁呢隻錶亦都非常之襯啦。因為大家睇一睇佢個盒咧，其實都綠色係勞力士嘅標誌啦。咁佢嗰種綠黑嘅感覺咧，如果喺室內入邊咧，真係睇落去真係幾靚。佢呢隻綠係真係靚嘅。咁之前我都有啲綠色錶啦，咁就攞一隻出嚟俾大家睇一睇啦。咁嗰種綠咧，一個實色綠嘅OP 啦。咁呢隻就實色綠嘅 OP 同埋呢隻深綠嘅漸變綠黑就真係好唔同咯。咁我呢隻漸變綠黑嗱，斯文又得，如果你當係着 sport 嘅話，亦都可以嘅。咁如果 AD 咁，因為佢今年4月嘅時候公佈咗出嚟嘅時候，我都冇即刻走去揾 AD 啊，都係因為你有陣時我哋又唔係啲乜嘢大客，咁你走去揾佢都冇用啦。咁咪都係前幾個禮拜走去問下，睇下有冇，跟住佢又會睇翻我啲 record 啦。咁因為其實你諗下啦，Datejust 嘅話咧，你以前可能任買都得，但係而家即係勞力士都幾難買，因為我又唔係攞運動款喎。你話如果我攞隻黃金綠地啊，唔好講話求其即係攞啲鋼款嘅錶啊，或者你話叫Bruce Ring 嗰隻黑灰嘅 GMT 啊，嗰啲咁嘅要難攞啲啦。即係都冇話，其實冇話難唔難攞啊，你肯食骨就得。但係我呢隻錶就好彩啦，都唔使食骨。咁當然我想要呢隻，亦都想要 OP 啦。你都知道 OP，因為而家勞力士啲款咧，實在最平都要5萬幾蚊啦。即係如果講41mm 嘅時候，咁你諗下啦，哇！而家嗰啲咩金鋼地通拿、全金地通拿，哇，貴到爆炸，都唔係好想要啊！講真，即係你而家勞力士，其實我啲興趣都冇以前咁狂熱啦。但係如果排得到有嘅時候，咁梗係買啦。咁又唔算太過分，佢個價錢。咁我亦都想排嗰隻電腦面啊，嗰隻 Jubilee 嗰隻嘢啦。但係嗰隻就應該好難攞，同埋100週年嗰個啦，100週年41mm 嗰隻都唔錯嘅。咁大家如果知道呢隻錶嘅市場價幾多錢，咁大家歡迎留言話俾我聽啦。亦都希望嗰一排啦，亦都我都想分享其他品牌嘅錶啦，都唔想講勞力士啦，或者嚟緊會密翻啲拍片啦，因為其實平時都唔係成日戴勞力士，可能戴其他錶、其他品牌嘅錶比較多啲啦。因為勞力士亦都真係我亦都比較難攞，亦都難買嘅時候，亦都唔係好想即係拍佢，因為你又唔係成日攞到，又可能幾個月1年之後先買到1隻2隻嘅時候，咁亦都唔想呢個 channel 成日都即係冇嘢拍啦，齋講勞力士。嗱，呢集咧我就先講勞力士先，好快下一集我就講另外啲品牌。咁多謝大家收看啦 ，thank you。